今日咧就過到嚟流浮山嚇，流浮山咧就係呢個元朗天水圍啊，近住深圳灣嗰度啦。啊，流浮山呢笪地方咧唔係一個山嚟嘅喎嚇，出邊咧就係養蠔嘅。嗰類流浮山咧都係嚇，喺度買下嗰啲貨啦，海鮮嗰啲雜貨啊，同埋海鮮酒家啊。呢度好多海鮮酒家㗎嚇，食海鮮啊嗱好多嗰啲魚缸啊，養嗰啲魚啊嗰啲啊，各式各樣魚類都有啊，蝦啊、螺啊、龍蝦啊嚇，係啦，同埋呢個瀨尿蟹啊，有啲瀨尿蟹咧就係俾客裝住喎，比較高精，驚佢咬人啊！係啦，好多嘅。一日到嚟呢條街咧就海味街啊，好多嗰啲鹹魚啊、腐魚啊，嗰啲雜貨嗰啲啦，鮑魚啊、花膠啊，好靚，好多好多。蠔油啊流浮山咧出生蠔噶嘛嚇，必然有蠔噶啦。呢條街咧就成條街都係噶啦好多嘢賣噶得閒過嚟咧行下睇下啱買嘅就買呢海味街哇啲蠔豉哇啲蠔豉好靚啊！梅菜都有沿條街都有海鮮鋪啦，海鮮酒樓啦，海鮮酒家係啦非常之多香港咧就有幾笪地方食海鮮嘅屯門嘅生勝村觀塘嘅鯉魚門同埋西貢碼頭嗰個食海鮮得閒呢度啦流浮山去食海鮮得閒約啲朋友過嚟食下海鮮加工就中意嗰條就買嗰條俾啲加工費就 OK 嘅啦係啦成條街都係海鮮酒家同埋呢個好多嘢賣嘅。哇！啲鮑魚都好大隻㗎啲螺啦呢啲養魚嚟嘅，唔係食嘅，應該係養嚟睇嘅。一路行入嚟都係嗰啲嗰啲即係賣下雜貨啦哇！啲大隻嘅龍蝦幾大隻哇！呢啲龍躉喎，哇！啲龍躉幾廿斤一條犀利嗱，咁樣望咧又大條好多嘅係啦，喺上面望咧就爭啲都係好多有啲專係賣啦，俾人哋去加工啦，有啲就海鮮酒家包埋賣同埋去嚟加工又哇！呢啲真係海魚啦，哇！真係幾靚行咗10零分鐘就嚟到碼頭啦出到嚟碼頭咧就啲蠔哇開邊啲蠔哇真係攞嚟曬蠔豉攞嚟好靚係嗱今日咧就好猛太陽好猛太陽咧就曬嗰啲好快乾嘅呢個碼頭咧就係咩㗎啦呢度咧就係出邊有蠔田啦就對面係深圳市㗎啦
今日咧就天星門嗰啲係嘛，係啦，就係深圳灣啦嚇，隔離係深圳灣大橋啊，係啦，嗰個關口嗰度啊，嗰個深圳灣大橋。嗰度碼頭呢度咧都係好多賣嘢嗰啲檔口啦嚇，呢個係廣場嚟㗎啦，呢個有個旗杆啦就中華人民國嘅國旗同埋香港嘅區旗呢啲梅香行椅都係馬友做嘅嚇，應該係馬友做。係，隨便睇下嚇。啲梅香啊嗱，睇下啲虛喉啲技術先嚇。哇！知道邊度有邊度大邊度細咁啊要叫開嚟先得。叫開嚟點樣去？係啦，虛喉係咁虛嘅